各位主禮嘉賓上到台上高就座。請我哋嘅主禮嘉賓就座，唔該。係啊，老師，兩位老師今日容老師要盡佢喺中大教書嘅責任嚟得，佢而家仲上緊堂啊，所以佢話我唔可以隨便請假，咁樣所以就繼續喺度教書，所以我哋知道佢精神喺呢度，亦都教咗你好多嘢。而家我哋仲有好多位老師，好彩今日星期六佢哋今日唔係教書，如果唔係咧就少啲。咁我哋準備開始啦。各位來賓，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香港中文大學專業進修學院第26屆中國書法文憑課程畢業作品展。我係今日嘅司儀葉慶良，我係何建雄。今日正值大年初五，喺度首先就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萬事勝意。真係好多謝大家初五咧都嚟呢度咧係睇我哋個開幕式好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嗰啲同學啊！首先就恭請主禮嘉賓香港中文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助理課程總監持續教育馬淑欣女士致辭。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各位來賓，大家好！適逢今日大年初五，我都喺度祝大家馬年進步，心想事成，身體健康，萬事如意。今日好高興咧，出席第26屆中國書法文憑課程嘅同學畢業展。今屆咧，我哋有24位同學嘅畢業。咁而大家咧，亦都啱啱，我相信大家都有參觀，或者稍後咧，大家都可以繼續參觀。各位同學咧嘅作品咧，簡直係各有特色。頭先我啱啱咧睇咗一轉，都令我真係好吸引啊！因為各位同學佢唔單止有佢嘅特色啦，亦都見到咧佢哋係有一啲嘅創作成分喺裡面嘅。我哋呢個課程咧，我俾大家估下，知唔知同學咧上咗幾多年啊？大家俾個手指我啊！1年、2年、6年啊 ，OK， 佢哋可能讀埋再高階啲啊 ，OK， 差唔多3年。呢個課程差唔多3年，我哋俾啲掌聲各位同學。呢3年嘅課程，佢哋就將今日個成果展現俾大家睇，亦都當然啦，我哋要多謝各位老師喺呢3年裡面傾囊相授，再一次多謝鄧老師、任老師同埋雷老師，我哋俾啲掌聲，熱烈掌聲，多謝佢哋。頭先我睇作品嘅時候呢，除咗我見到好多唔同同學嘅書法各有特色之外呢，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啊？佢哋仲有一啲日常嘅點滴，即係我哋講緊呢，好似課後活動咁樣啊，好似以前我哋讀書嘅時間，佢哋會有啲謝師宴啦，亦都會有啲唔同嘅 gathering。所以我哋可見同學之間咧嘅融洽啊！咁我相信同學喺呢3年裏面咧，佢哋唔單止學到一啲書法一啲嘅技巧，同埋學到一啲嘅書法嘅竅門，佢哋亦都係感情之間咧係非常之融洽嘅。咁所以咧，我係今日好開心，亦都祝願咧畢業展順利圓滿，恭喜大家！多謝馬女士。跟住落嚟咧，有請我哋嘅導師任冠中老師咧為我哋致辭。我好突然啊！原先因為佢哋同學冇通知我致辭嘅，不過都咧講幾句啦。都係好似長開都咁啊！呢一屆咧令我最深印象就係呢一屆係好團結嘅，同埋咧好努力嘅。咁仲有咧就係我自己最開心就係有個別嘅同學咧，我係覺得佢真係3年前咧，好似真係咩都唔識寫，到
到依家係可以寫到幾張係見到人嘅作品，呢個係我個人嚟講最開心嘅事，因為幫到佢哋嘅。咁我上課都係着重鼓勵同學一定要進步。佢哋全部都好有進步，咁我就非常開心，亦都睇到佢哋進步嘅時候咧，就係覺得即係佢今日搞呢個展覽，大家睇到啦，係冇壓力啦，咁就好多謝大家，我係要講咁多啦 ，OK， 多謝。好多謝任老師，任老師上堂嗰時講得好多嘢㗎，係啊，教我哋啊。而家呢度咧就客氣咗啲，係啊。頭先佢講嗰個同學咧，即係一開始就乜都唔識嗰個就係我嚟嘅。其實任老師，我哋呢屆咧仲有兩個好深刻印象嘅，你哋成日都提嘅。我哋呢屆咧係最多男生嘅。係，咁啲女生咪好着數。係啊，我哋即係享受，但係可惜啲男士，啲男士都好有風度嘅，好有風度嘅，成日都幫我哋做嘢嘅。有啲好乾淨嘅。另外咧就係我哋呢屆咧係成日都俾啲老師話我哋係最嘈嘅，最多嘢講嘅。因為我哋反應好啊嘛。係啊嚇，咁而家咧跟住落嚟咧，我哋都有請阿鄧昌成老師為我哋致訓詞。請鄧老師。我又係之前冇講嘅喎。當上堂得。當上堂。好恭喜各個同學啦！就呢一次我見到嗰個展覽咧，就頭先啲同事都講，突然間好似算書特別多咁嘅。咁所以咧係多謝咁多同學。就我哋最近咧算刻有句説話，有個課題咧叫做勞馬十架，就功在不捨。咁我哋初我見到啲同學喺3年前嘅時候咧，就我係算書好似唔知第3個咁啦。咁咧就個揸住筆咧都唔知點好，寫算書咧就仲更加論盡，唔好講算刻添啦。咁但係咧就一開始咧比較我哋叫平庸啦。咁但係個勞馬十架咧就係即係好平庸嘅馬，但係咧佢一路好鍥而不捨，好努力咁樣做，咁就會達到一個目標。咁我今日見到大家嘅同學咧，真係好好。我行咗半個圈啫，未夠一個圈，已經嚇咗一跳。咁咧就有啲好大嘅字啦，譬如阿建雄嗰啲啦，好勁啦；阿少平嗰啲咧，即係嗰個天罰神慘又有，北碑又有，咁好勁咁啦。咁係。咁仲有啲同學咧，唔講咁多咯，阿廖國寧嗰啲咁嘅，嗰啲叫做中山算啦，咁即係犀利到冇得頂。好啦，咁就恭喜晒咁多位同學，就希望仲要繼續努力，咁啊百尺竿頭更進一步。多謝咁多位。多謝鄧老師。鄧老師上堂嗰陣時咧，我哋最怕佢咧就睇見我哋嘅作品咧就係笑。跟住攞個手機出嚟影相，影親相係大件事啦。唉，你知道就好嘢嚟，但係佢唔會話你唔好嘅，佢就係笑同埋影相。OK，咁啊。跟住落嚟咧，有請我哋導師阿雷少華老師，為我哋講幾句。係，多謝。大家新年好啊，新年快樂。其實我都唔知講咩，我想講啲嘢都喺書上面講啦。咁對住學生對住上堂啦，其實2個小時我講。可以講晒唔停嘅，但係對住你哋啦，好似我就唔識點講啦。咁頭先啦就見到初睇下個作品啦，我覺得好即係比較驚訝啦，因為其實譬如有個同學完全唔識嘅，3年寫得咁好咯嚇，基本上用筆結構章法都處理得非常精彩嘅，咁比較出乎意料之外。咁轉個圈啦就發覺基礎都做得幾好嘅，算大體比較多。行草就稍微少，咁當然行草咧就係需要時間去浸嘅。咁在此啦，我恭喜各位同學順利畢業。因為其實我今日第一次見到大家嘅樣係咩樣嘅，嗰時又個個都戴住口罩，我都唔識邊個答邊個嚇。咁非常高興可以見到大家嘅樣。咁另外咧就其實書法呢樣嘢啦係冇辦法速成嘅。咁3年期間可以做到咁好嘅效果啦。係確實係唔簡單，咁我希望大家啦可以堅持落去，肯堅持落去肯定行得出嚟。咁最怕就大家畢業咗之後就放鬆咗，咁希望大家以後就把基礎更加做得更加好。咁喺從呢度學到啲方法，繼續學去自學，或者繼續讀書啦嚇。咁其實好多途徑可以學嘅，譬如高級文憑班啦。
內地網上有好多嘢嘅，咁內地都有好多學校可以進修嘅。咁希望大家就堅持基礎，以法治為師，以古人為鑑，以古為圖。因為字帖就係我哋最好老師。咁只要把學習方法用晒落去，南準佢，跟住講求方法，譬如盡量用啲意難方法去掌握運用嗰啲道理，從字帖入邊精難去學道理。譬如用筆結構章法有咩道理，咁通過難仿作或者意難去熟悉運用嗰啲道理，咁慢慢應該都行得出嚟，只要肯堅持。咁多謝各位嚇。多謝雷老師。我記得咧，雷老師咧就係、我哋第一堂上嘅時候咧，就已經係見到阿雷老師嘅，因為佢係教我哋嘅基礎筆法。咁佢嘅頓挫提按推拉，我哋到而家咧仲係記得喺心裏邊嘅。仲有就係個 A B C D E F G 呢啲位置咧，我哋全部都緊記喺心度，所以咧啲同學先至會有咁大嘅進步。咁多謝雷老師。咁跟接住落嚟咧，我哋就係請我哋嘅同學代表，就係、亦都係我哋嘅畢業展籌委主席嘅李樹邦先生，為我哋致辭，致感謝詞。馬小姐、沈小姐、各位老師，咁我首先祝大家馬年暢順，龍馬精神。咁我今日好高興咧，能夠代表我哋所有畢業同學咧出嚟講呢個致謝嘅詞嘅。咁首先我梗係要多謝校方組織一個咁好嘅課程，呢個課程包羅萬有，咁啊好似一圍好豐盛嘅筵席咁樣，我哋啲同學可以好隨意咁樣，亦都好安心咁樣喺度吸收書法藝術上所有嘅營養。咁呢樣嘢我哋一定要多謝校方呢個安排咁好嘅課程俾我哋嘅。咁當然啦，有咁好嘅課程，咁一定要有好老師先得㗎嘛。咁啊呢個而家我跟住要道謝嘅咧，就係我哋所有教我哋筆法、書法嘅啟蒙老師。咁有咗咁好嘅老師，咁所以你見今日個場面，我哋啲書法亦都好似萬馬奔騰咁樣。而我哋嘅書法史，老實講，好多同學都可以倒背如流嘅。咁呢樣嘢係好多謝各位啟蒙導師對我哋嘅指引同埋幫助。咁跟住當然啦，有好嘅老師，亦都要有好嘅學生去承傳㗎。咁當然啦，我哋啲24位嘅都應該係好嘅學生嚟嘅。咁我哋呢班學生咧，26屆咧，我話俾你聽，相當癲嘅。呢班人癲嘅，點解咧？上堂交功課，次次交功課好似展覽咁樣嘅，成個課室啲作品係擺唔晒，擺到出走廊嘅，有冇搞錯啊？我有時上下堂，我諗緊，我究竟係上緊咩堂？係咪上緊書法博士班咧？咁醒一醒，唔係，我都要努力嘅。咁所以咧，有咗同學嘅互相激勵，咁我哋先至會進步嘅。咁首先我希望大家俾啲掌聲我哋嘅同學。咁好啦，咁有咗咁好嘅同學，有作品嘅，咁我哋都要將個作品展示出嚟㗎嘛。咁好，我哋有個好好嘅籌委會嘅團隊。咁我哋嘅團隊咧就用咗2年嘅時間，開咗17次會，每次係3個鐘嘅。咁所以成就咗今日嘅呢個展覽嘅場地嘅展覽嘅作品。咁老實講啦，千言萬語都歸咎結果都係2個字嘅，就係多謝。多謝邦主席。咁而家咧就一個有儀式感嘅事，就係我哋讀一讀我哋今日畢業同學名，讀到個名，請有關嘅同學唔該舉一舉手。示意你嘅存在啊！我出嚟，老師叫出嚟啊！方百勝，方百勝，出嚟。方百勝，出
出緊啦。黃偉雄同學，何謝明同學，司儀何建雄同學，何寫明同學你知道邊啊？何生理同學，李國良同學。李樹邦同學，呂小芬同學，呂寶文同學，呂寶文同學咧就係由呢個一個小妹妹讀書之後，跟住結婚，跟住生埋 BB， 而家個女咧就係2歲啦，聽日會帶佢嚟。林正賢同學。洪明心同學，胡瑞儀同學，孫正董同學，陳國強同學，張少平同學。梁妙玲同學，馮慶明同學，司儀葉慶良同學，黃鑑南同學，趙秀貞同學。廖芬同學，廖國寧副主席，鄭桂康同學，最後一位潘潔儀同學。我諗難得齊晒人喺度，我哋不如一齊咧，聯向老師講聲多謝老師好嘛？多謝老師，多謝。咁就唔該晒各位同學啦。好，大家同學辛苦晒，請你翻去繼續寫字啊。交埋位喺後邊。一陣間會有㗎嚇，一陣間我哋會影。因為一陣間我哋會安排咗大合照嘅。我哋繼續以下個節目程序。跟住咧就係多謝方主席，方主席請留步啊！方主席請留步，因為咧你要咧幫我哋致送紀念品咧，俾我哋嘅各位主題嘉賓。首先係香港中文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助理課程總監馬淑欣女士。好，唔該晒。接住落嚟咧，係請香港中文大學專業進修課程統籌沈小慧女士。跟住落嚟咧係我哋嘅中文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導師任冠中老師。咁咧呢個咧係我哋好有心意嘅一個嘅紀念品，希望你中意。好啊，跟住落嚟嘅係請香港中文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導師鄧昌成老師。鄧老師呢個咧好犀利㗎，因為鄧老師咧除咗教書法之外咧，佢仲係一代宗師嚟㗎。真係一手揸拳，一手揸筆，真係。跟住落嚟咧係請我哋嘅中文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導師雷少華老師。
咁我哋咧就多謝晒各位老師。今日咧我哋就仲有容老師今日因為要教書唔出席得啦，咁仲有張博士啦，同埋溫博士咧，佢哋都係請假唔嚟得嘅。咁我哋都會分別嘅場合會去致謝佢哋。好啦，咁唔該晒方主席啦。咁最後咧有請各位主禮嘉賓咧為我哋進行簡單而隆重嘅剪彩儀式。咁麻煩各位嘉賓咧係落台呢度。請預備我哋嘅針盒。老師，你平時教我哋要寫嘢好勁咧，而家就要夠勁啦嚇！各位來賓，如果你哋係怕爆嘅聲咧，就自己小心啲啦嚇！一齊數，一、二、三，開始！好，多謝晒，多謝晒各位，多謝晒，好，咁啊滿地都係呢個位。係，而家請各位嘉賓咧留步同我哋全班嘅同學咧就嚟個大合照。咁就，我哋同學一齊出嚟影相。咁可以企翻上台。喺度。如果坐喺度嘅話，請大家同學上台，24屆、26屆、24個，多謝多謝。大家對樣要望到出邊相機。OK， 多謝晒各位。我哋請籌委咧留步喺度繼續影相，同呢個老師影相。籌委留低影相。籌委咧就開咗17次會，每次3個鐘，17乘337 21，即係有幾十個鐘開咗會。你好，咁啊多謝晒大家。好，多謝多謝，好啦，咁啊請方主席，唔該方主席你帶嘉賓去遊覽一場睇一睇我哋嘅，你導賞下我哋，有老師就俾我哋評語，然後佢俾啲marker pen佢哋打個交叉俾我哋，我啲筆俾你，老師多謝晒大家，多謝各位老師，多謝各位主禮嘉賓，咁大家嘉賓咧就隨便影相，隨便拍照參觀。